嚟啦嚟啦，我哋又嚟啦 Day 3， ，Day 3。咁我哋尋日做咗啲乜嘢啊？琴日先做咗，前腳機啦，跟住又有tricep push up 啦，又有一個 long range pullover 啦，跟住臨尾又做咗拉背啦，又 barbell roll 啦。咁今日咧，我攞翻個 iPad 過嚟先。今日咧，我哋個 program 就咁嘅，都係會做翻 front raise，但係組數會少啲，做 activation 啫。horizontal 一樣 activation，然後咧我哋會做 narrow push up 先嘅。narrow push up 咧個阻力就比起你用 cable 會大少少，咁但係佢就可以將你嘅除咗前腳肌之外咧，因為你而家前腳肌識得控制翻之後咧，其實應該有幾樣嘢係會有進步嘅，胸膊三頭推嗰啲肌肉，咁所以咧就做咗呢一部分嘅 muscle 先，叫醒晒佢啦，翻晒嚟啦。我哋就做 foot elevated ring pull up，我哋會用 ring 嘅，到時就擺張凳喺度做，一陣間再示範啦。跟住咧，好似喺度讀緊餐牌咁，跟住就做一個叫 isometric pull up hold at sticky point，即係話我哋呢兩日咧，咪去到某一個角度之後就卡住咗嘛。我哋喺卡住咗嗰一點度做一個 holding，等佢咧增加翻嗰個角度嘅力量。咁就10秒做5組啦。然後就 negative pull up 咧，3下一組做5組。咩叫 negative pull up 咧？就係用最少嘅力，甚至我幫你搬咗上去最頂先，跟住你慢慢放落嚟，跟住踩翻住塊板，又搬翻你上去，你就淨係做落上唔使用力，咁就完晒今日嘅 workout 啦。所以後面嗰度咧係用力為主嘅，前面嗰啲就係 warm up 為主嘅。OK， 咁我哋即刻去 warm up 咯喎。好，喲，呢個角度可以。好，你嚟啦。豬住奶。豬住蛋，係啊，20下啦喎。OK，戴翻副眼鏡先。OK， 20下，感覺如何？順咯。順就好啦。係啊，我喺度 set 緊一個 camera， 我諗緊好唔好咧，就俾你拿住影自己啦。但佢係打橫嘅，最高 K 數係幾多？2.7 K， 已經係最高。定係你中意打直都得嘅，你當拍 story。Hello，點解你做緊乜嘢啊？啱啱做完第一組嘅
raise 去 active 翻我個 serrator，應該要做第二組。好，第二組要記得啊。第二組咧就 level 3係咪啊？第二組咧係要 level 3嘅10下，咁樣嘅。咁可唔可以 set 喺一啲特別嘅角度？可唔可以黐住嗰個？嗰日試過唔係咁穩陣咯，係佢會冧。但係如果呢度咯，係咯，但係如果呢度咧，呢個好似幾好喎。嚟啊！擺平面會好啲。好嚟呀！唉，我真係冇啦。 OK，唉，爆晒啦係咪啊？第三組係幾多啊？哇！跟住最後就係 level 4。五下。Yep，冇錯。我哋已經開始吃啦。推住。好。唔該。哦。去呀，去。OK。OK。哇！點啊？跟住第二個用咗啦。呢個係2。Level 2。第二個動作，打橫。加胸。加胸。你唔使解説㗎。哦耶。話說我今朝用2倍速睇翻我哋琴日嗰條，點啊？好搞笑。好。Nice。有 feel。係。You feel。You feel。查實我係想你一路做咧，我就同一時間 post story，跟住咧呢個咧就要嚟補 shot 嘅，呢個咧即係佢唔可以做主鏡頭，因為佢冇得錄音啊嘛，佢就做主鏡頭咁樣咯。
之後可以試下用唔同嘅相機做主鏡頭，因為咧其實我哋唔使剪接噶嘛，咁條片我直接入即係插翻嗰個converter 咧，插落手機駁埋一齊就出㗎啦嘛。咁其實就唔使擔心用相機會好煩咯，因為最怕就係之前要剪片㗎嘛。如果唔剪片，其實係用相機係仲啲畫質會靚啲嘛，咁樣咯。唔使剪啦，我覺得。反正我睇片都會飛㗎自己，你剪唔剪我都會飛。我用兩倍速睇咯，幾得意㗎。係啊。因為一條個零鐘啊嘛，跟住我就用兩倍速，係㗎。聽到我哋講嘢。跟住我哋就可以咁樣。呢個部機 account 啊？係啊，唔係啊，呢個你自己 account 嚟。而家拍緊乜嘢啊？ Pull Up Challenge Day 3。係咯，睇下今日做完晒啲嘢，又有冇少許進步咯喎？hold 咗先，後尾先 tap 翻部機。如果唔係都可以用呢個都得，但係你係咪教咗一 po 就會 save 㗎啦？我都唔知啊。即係呢度有得揀嘅，例如話 save default story 有冇 auto save 啊？哦 save to camera roll 係啦，跟住咁 OK 啦。你嗰個咧，呢個教翻 story 咧，一 po 就 save 啊，呢個就有啦。所以頭先嗰啲片你就會有咯。唔怪之一時有一時冇啦。因為你如果用係啊，你用呢個就有咯，呢個就有咯，你睇下係咪？冇喎。冇 save 咩？有冇教到 save？唔知，唔係喎，呢個係你自己 story。試下再撳熄咗佢，開翻，咁樣啦，好嘛？好，再嚟。試下呢個。教咗啦嘛？咁佢依家咧就做緊一個 cable 嘅 chest size 啦，咁會見到咧佢開得好大，尤其是係膊頭嗰個位置。喺佢做任何 push up 或者 pull up 之前咧，要佢個肩膊識得張開先。妹，做下。Level 4。哇！我中意呢個，佢掹住咧，一路做一路撳，自己可以 set。有時啲 fitness app 咧太多掣要撳，你要撳 edit，跟住再改，跟住又 set 啊，即係 confirm，跟住你又要 save 又成，跟住有太多掣。反而咧用 notes 自己打咧最方便，簡單。有時 Apps 佢有好多太多嘢要入。係啊，太多嘢要搞啦。有啲嘢未必需要入，有啲嘢要入嘅話，你都唔可以自己搞。咪係咯 ，notes 係最好嘅。notes 仲可以 insert 啲，例如 YouTube video，你 upload 上去，你攝喺度，跟住你 share 俾人哋，人哋仲可以即刻睇你啲片，即係當 PDF 上面。我都係用 notes 咯。咪係咯，我哋可以整個 PDF 咧。即係用翻 Apple 佢自己。係啊。嗰啲好用啲。係啊。好，拉屎。抹。OK。先輕鬆咗喎。係啊。係咪啊？冇錯。冇錯啊。好，咁我哋下一個動作啦吧。好。下一個係咩？我擺到先。示範專員。係啊，示範專員啊。示範專員出動。即係咁，隻手咧 exactly 膊頭闊，但係咧可以指出少少食指向前，跟住咧
你趌起啦，隻手係插住地下直插啦。你落嘅時候咧，你唔好諗住將個心口放落去隻手板隔離，你諗住將個肋骨放即係黐，明白？我咁樣落，喺呢度落，推 ，OK，唔會點 feel 到太多胸肌㗎啦，係三頭前腳多啲嘅。好，係啦，咁樣咯。可以。喂，嗯，OK，哇！有咩感覺？都幾攞命啊！都幾攞命。做到第7下就要轉咗做七上壓咯，五組都係廿下。五組，第二組係15下，第三組係15下，跟住4同5組係10下。同之前做掌晒有冇分別㗎？三頭好多咯，冇乜胸肌咯。三頭好多，冇乜胸肌。前腳都有嘅，但係可能個三頭呢幾日都有用到，跟住都酸，所以三頭嘅感覺都大。因為琴日做嗰啲二十蚊嗰個啊嘛，跟住今日起身呢度都好酸。係，都話都 OK。OK。咁再嚟啦。好，再嚟。力的表現。咁樣咯。1、2、3、4。隻腳行前一步。膝頭哥再褪前一步。係，嚟去。12、13、14，來啦。15下啦，係啊，就咁得啦。How are you？第一日嘅開端就已經要有幾條皺紋喺呢度，一定有皺紋啦，谷到咁。屎都谷埋出嚟。嚇，屎都咁犀利啊！而家 YouTube 有自動嘅廣東話字幕，我哋頭嗰2條片都有啊。我唔知睇咗。係嘛？佢會逐隻字飛出嚟，好搞笑。係啊，
但係佢唔係 exactly 準嘅，但係都已經 OK 咯，我覺得。係有啲偏差嘅。係啊，但係已經好叻啦。係。冇噶，咁你即係例如話拍片，你唔會特登隻字字正腔圓咁樣講噶嘛？冇㗎，佢有陣時出嗰啲英文字幕都錯㗎。係。但係起碼冇，好過冇咯。除非你特登咁樣講嘢咯，佢就一定啱咯。但係你唔會咁樣做噶嘛，拍片。你就照常咁講。你特登講慢啲，等佢收到清晰啲字。我哋唔會啦。字唔會咁講嘢。最清楚就係我啲唱歌嗰啲啦啦啦。嗰啲就出到啦，啦啦係啊。啦。好，第三組。都係15下。係啊。都係一開波直腳，跟住好似 drop set 咁變膝上壓。好。係，行前一步。好。係啦，合埋少少手踭啊。Yeah。係，好嘢。係啦，你諗住個手踭係向後嘅。好，繼續，手踭向後，係啦，落心啲，轉咗膝上壓，落心啲，落心啲，再落心啲，13、14，好，心口掂一掂地 ，yeah， 去，汗雞啊！哇！唉，要死啦！做咗第三個之後就冇乜三頭，即係比較 feel 多呢個前腳嘅前膊。嚇！掂咗落去，差啲起唔翻身。心口掂地，差啲上唔翻嚟。跟住濕㗎嘛，係咪？係啊。濕。佢只係開始，下一個點啊？去啦！講鴨仔咁講。衝啦！好。去啦！ 10個。係啊。繼續。去，唔停。係嗌啦，呢度俾嗌嘅。好，再一個唔同嘅叫聲。再嚟個。去啦！就嚟要酸大你個樣。都話鏡頭係最好嘅教練㗎啦。唔衰得㗎，一影住，一唔影住咧就哎呀唞下先，回一回氣，好攰啊咁。唔係話你啊。回氣10分鐘啦。個鏡頭一起咧就即刻個樣咧就哇，好似冇做過 gym 咁啊，即係好似未開始咁啊。絕對精神，完全冇問題。熄咗機就。係啊，立即變樣。好啦，40下啦吧。好。You are ready。
係 Are you ready？唔係。如果咁樣問嘅話，你可以答 no 㗎嘛。但係我話 you are ready 就係 you are ready 啦。I'm ready。I'm ready。嚟啦。芝娃娃。往前啲，往前啲。喂。我想唔到。乜撚嘢聲嚟啊？呢啲。完啦。呢啲叫聲嘅，好辛苦啊呢個。好似低弱智咁啊！咁先上到去嘛？唔咁樣上唔到去啊？好啦 cut 啦。好，睇先嚇，呢個可以 set 喺邊？呢個可以 set 喺，例如話呢度。但係呢度可能張凳。如果呢度咧，可能影住個背都 OK 喎，可以喎。係啦，咁咧我哋用係啦，攞開呢個先啦。跟住呢個咧，呢個可以攞走咗先啊，其實晏啲先用。好我預想你隻腳大概係咁長。係咯。點解你隻手有反嘅？冇啊。睇下先。係咯，佢少少呢度。OK，大概係咁。跟住咧，好試位。可能要褪前，係啦，褪遠少少張凳，因為你隻腳同我差唔多長。好。12寸長腿啊。好 ，OK，冚我個頭，睇下先，伸到。再擺遠啲。好，陣你就咁樣啦。咁你個人喺正個繩下面啦，跟住咧你就引體，盡量咧隻腳放輕，即係唔好踩太多。OK，呢度好。
你試下。10下。係啊。2係喎，好靚喎。3、4、5啊。6。上唔到去點算啊？OK， 好，放鬆。咁啊，咁我哋就錄下一組咯，好嘛？6、5、OK， 即係當係好似M-Rap 咁樣，做得幾多下就幾多下，我又鬆下。正手。好。第二組6下，係屈埋個髖 ，yes。2、3，OK 喎，其實你係做到嘅喎。Last one，boo，冇事，OK，very good，起碼超過咗嗰個角度先咯。feel 到係用緊嗰度做咯，唔係用緊個 bicep 咯。係嘛？係用緊個菱形肌啊。咁就好啦。抽上去嘅時候。It's not easy。陣間用你嘅手機影下先。好。第3組。好。幾多下？5下。OK，very good。哇，係咁喎。都唔錯喎。幾多下？OK，very good。Yeah。近啊，蝴蝶噃。係咯。雖然有兩條痕，曬出嚟嗰兩條。哎呀！好啦。第4組啦。係啊。Round 4。Let's go。前所未有嶄新體驗嚟去啦。用晒啲氣嚟講嘢嚟啦，去啦。冇錯。
想呢啲，呼，係啦，呼，哇耶哇！仲有一組啊嚇，仲有一組啊係啊，哇！呢、個真係強烈建議啲人操背咧，可以自己練習下呢個動作咯。係唔同你拉背或者成樣，同你做嗰啲咩咧 pull down sit row 完全係兩個世界嚟嘅，我覺得。係認真。怎麼說？是真的。If you can do this, you can do that. 乜 Q 嘢嚟呢 If you can do this, you can do heavy sit rows. If you can do this, you can do heavy leg pull 個？咩 down. 叫 shit roll 啊 Seated row 唔係 sit row， ？shit roll 係 seated row。Let's try this. 呢兩條帶最多可以承重130 kg。即係咩啊？即係 everybody 都可以做。係一條已經可以承重130定兩條加埋？佢寫 maximum 係130 kg 咯，唔知佢係一條定兩條。嗯。拉屎。嚟啦喂！一、二、三、四，有啊，頂啊 ，wish 啊！好嘢！希望大家唔好俾我個樣子嚇親。It is very good. 哎 It is very good. ，it's very good. Next one, please. Next one 咧就係10秒嘅 isometric pull-up hold at sticky point。 OK，其實又唔一定要喺支巴度做嘅。如果你喺度做咧，你可以例如話固定好個角度啦，跟住1、2、3縮氣就 hold 住。我試下。嗯， 10秒啊嘛。係啦，就喺你平時最上唔到嗰一點。使唔使 cut 條片再開始㗎？可以。嗰邊唔使啊嘛。要唔使啊。好嚟，我試實實。平時喺邊度卡住啊？呢度啊。再低啲，呢度好。耶！3、4、5、6、7、8、9、10。哇 OK，你可以喺90度開始啦，因為佢反正會慢慢跌落去㗎嘛。係啊。OK，一直跌落去咯。係啊，非常好。哇！係咪好啲啊？同埋佢搖咧，你本身就已經要用多啲 stabilizer， 咁變咗你上翻去嘅時候，你就會覺得格外穩定咯。即係呢度個訓練效果會再多少少。unstable 嘅 unstable plane。 situation，係啊。蠻痛苦的。10秒。我發現你對襪同你對鞋幾襯，啲顏色。我每一日都着唔同嘅襪咯，咁出嚟對鞋就唔一樣嘅 feel 咯。哦係喎，呢個真喎。係啊，所以幾型。即係你着白色襪同你着黑色襪着你嗰對都唔一樣㗎。係啊，完全唔同 feel。所以我幾中意佢呢個 design。我發現好多唔同 brand 都出咗呢啲款啦，係所以嗰日同我媽睇都勁想買咯。不過我哋呢個就最抵買。好，縮翻短少少呢條。就可以高啲啊。好，有 feel 到有輕量嘅 difference。好嚟，你個個 let's go 啦！1、2、3、4、5、6、7、8、
喂，個 cam 都碌走咗即刻，成個碌開咗。佢俾我踢開咗。唔係，因為地下有震動。哦。안녕하세요。而家做緊一個好恐怖嘅 challenge。呢個 frame。呢個好似咧嗰啲出面嗰啲咧韓式自拍館咧，佢喺個洗衣機入面拍，即係個 setting 嗰部 cam 擺咗喺個洗衣機入面。咁樣得唔得啊？唔掂就得。好似 OK 喎，好似咁樣又幾好。嗰日 Fia 都有話想買呢啲，不過係固定住個手機咯。佢話可以啜喺唔同位置嗰間 gym。其實得喎，我哋塊鏡咁多位，佢啜鏡係得㗎嘛，啜鏡係好實，哇！即刻搣唔甩添。其實我哋可以影啲打橫嘅片，即係可能，如果我哋 group class 咧黐喺度一炮過廣角，哇，幾靚啊！第幾組3？第3組。第3係咪？係。好 ，ready， 1、2、3、4、5、6、7、8、9、10。我影咗幾張相你睇下。呢個就係傳説中嘅鬼背隻眼啊！哇！我都有鬼背啊。係啊。我理唔到喎。係啊。好多啊！其實已經。冇錯。Strong 已經唔再係昔日嘅傻啤。呢個就可以玩分 level。家庭觀眾唔好亂學。哇！你係咪要轉翻去㗎？拉背，哇！好玩啊！希望有朝一日我都做到。嚟啦 ！Round 4，準備開始1、2、3、4、5、6、7、8、9、10 OK 會，哇！好斯文嘅。其實好正㗎，做 ring。平時好斯文㗎。做 ring 咧，你個手腕又舒服，唔會話固定咗冇得扭，你可以隨時轉。其實有冇諗過可以咁做咧？即係忽發奇想啦。嗱，咁樣吊住啦，跟住1、2、3，哇！黐線！不停咁樣出啲新嘅 mission。越問越傷心。越問越傷心。會唔會有版權嘅？唔會。最後咯。最後嚟威一，3、4、5、6、7、8、9、10。唔得。OK 喎，好犀利喎。OK 啦。OK 啊，好，一陣間咧嗰個negative pull up 咧，唔使用高巴啦，用矮巴做得啦，因為反正都唔使托你咁高，你都淨係要落嗰下啫嘛。係咯，咁啊力開。有冇搬我上去㗎嘛？係啦，會搬你上去㗎嘛。最後。同埋再加上你借一個跳台，咪得咯。
jump 上去。唉，都可以嘅，都可以嘅。OK， hold 住。喂。得。好，咁你可唔可以例如話咁樣啦，跟住咧趌高腳啦，hold 住，跟住落嚟，咁樣啦，上翻嚟，係咪 ？OK， 可以縮起個小腿嘅，即係如果你唔想咁快掂到地下。好。等陣先啊，咁咧就要改個角度，我先影埋你個背脊多啲。升起支鏡頭先，好勁㗎！呢個可以升到好高㗎。係啊。跟住較低少少。好，跟住咧，呢個鏡頭就 set 好啦。嗰邊嗰個咧，嗰個 OK 啦嘛。嗰個應該都係影緊我。好嚟，好。試下自己先，慢慢落去。係啦，好，咁樣為之一下。做3下，一隻腳伸前咗先。係啦，跟住2、5揈。好難揈喎，大佬。咁啊，咁即係咁咯，你落翻嚟，我哋咧將塊板擺前邊，咁你就褪後隻腳，明唔明啊？好，試下，係啦，咁樣。勾腳 ，OK， 咁樣為之一下咯，睇下有冇好啲啊？做多一下。OK， 好 relax， 就咁咯。老人家你伸展下。你而家咩心情啊？咩啊？我話要伸展下。要伸展下。係。咁樣咯。嗱，2級，咁你其實基本上就已經係一隻腳勾起啦，有嘛？一上，跪咗落去，咁樣咯，好嘛？好，試下第2組，都係3下先。哦，靚喎 ，OK 喎。喂，好嘢。One more。OK， last one。feel 住個背闊肌 ，lats。The fucking lats。OK， 好 ，relax。哇！咁就做咗2組啦，幾輕鬆。Easy bird。Just kidding。Hands up, get down。Hands up。OK 啊。差唔多。嚟啊！打落街啦！
冇咩聲嚟啊！走音嘅聲音有兩組。完全係掂啊 Two more， ！Two more，嚟啦！嚟咯！一，揸少少手，係啦，嚟去，係，卜，very good 啊！掂晒。One more set， one more set。 One more set。哇！呢首你都出埋。大聲啊嘛。好，最後啦。最後三個。最後三下。會。One more， 哇塞！完成。搞掂。好，我哋咧 total 係用咗啱啱好1個鐘頭就完成咗。啱啱計時係我由10分鐘開始計啦，計咗40分鐘，依家再計10分鐘，剩翻2分鐘，即係差唔多1個鐘頭。咁就驗收啦嘛？就係啦，等你唞唞先啦，好嘛？好。回一回先至再試啦。好，休息過後，咁啊完晒成個 workout 之後咧，小啤就要試下做一下 pull up， 睇下係啦，睇下有何分別，有何感覺。開始。來吧。喂！過多咗啲喎。係咪啊？係啊。都 feel 多咗喎。feel 多咗咩啊 ？feel 多咗個菱形肌同埋斜腹肌，唔再係手臂。冇錯啦。Stay free, good。好，轉過嚟呢邊。呢度。OK， 第3日就完成咗啦。咁就今日又 po 咗好多 story 啦，影咗好多鬼背啦，係咪啊？我哋仲有幾多日剩啊？而家11日玩咗3日，即係仲有8日可以調整喎。咁就睇下呢8日可以去到幾多啦。加油！去到幾多得幾多啦。好。Yes，拜拜。